跟住數港紙，係嘛？即係你可想而知嗰陣時候咧，即係你有錢嘅話，你買得好多好嘅嘢啊！嗱，咪話我唔教你啊！點講佢嘅話咧，有三缺啊，因為我第一知道唔掂嘅嘢嚟㗎啦，係嘛？OK， 哇！仲要仲要康熙款添，犀利啊！今日同大家咧過嚟逛天光墟嗱，逛天光墟咧就必備嘅兩樣工具嚇，放大鏡同埋電筒有咩用啊？陣間大家就知㗎啦啊！嚟出發！廣州嘅天光墟咧，唔係話而家先有嘅，清末民初嘅時候已經好興旺㗎啦。粵語當中墟就係市集嘅意思。由於佢以前營業時間極為特殊，通常就係凌晨3、4點開市，清晨天光嘅時候收攤。咁呢種夜深而開、天光而散嘅交易模式咧，就令佢得名叫做天光墟啦。我初中開始，即係90幾年嘅時候咧，已經跟屋企嘅一啲長輩咧就行天光墟㗎啦。最早咧就唔喺度嘅，最早咧喺清平路市場嘅，後嚟嘅話咧就去大河路，跟住咧後嚟先搬到嚟呢度啊。咁因為嗰陣時候咧係即係市場經濟好興旺嘅時候，咁啊大家嘅目的就係將啲嘢咧攞出嚟去換錢，咁所以咧喺而家睇嚟嘅話咧，嗰陣時啲價錢就奇低嘅嚇。正所謂東南西北中，發財嚟廣東。8、90年代，五湖四海大量嘅人都嚟到廣東揾米路，廣州作為省會更加係百業興旺啦。當時廣州咧有咗全國第一個古玩市集，就喺清平市場裏邊，每週二都有天光墟。當時大量嘅外地客商雲集，全國各地嘅買家都過嚟尋嗰啲靚嘢，港澳買家都唔少啊。嗰陣時候如果你有錢嘅話，老實講真係而家晨早嘅大藏家㗎啦啊！咁啊以前咧就基本上好多嘅嘢90%幾都係得嘅啊，咁但係而家嘅話咧基本上99.9%咧都係唔得㗎啦嚇。咁啊以前啲嘢咧好賣到咩程度咧？咁咧就見到啲人咧就啲嘢咧一籮籮咁擔出嚟賣嘅，瓷器又好啊，玉器都好啊，都好多咁樣嘅嘢啊。咁其中有一個人嘅話咧，咁咧就一大粒，然之後嘅話咧就幾十隻咁樣嘅青花過牆龍啊，揾啲禾草咁樣啊墊住嘅啫，係嘛？即係青花過牆龍就係即係雍正時候嗰種工藝嘅碟啊。咁啊而家按萬嚟計嘅啦，咁啊一大沓80蚊一隻，咁啊嗰陣時候80蚊好多錢㗎啦嘛，係嘛？好啦，我點知個香港佬過嚟，即係打輸我咧。呢沓又係我嘅，呢啲都係我嘅嚇，仲包起晒。咁啊，執漏呢個字咧，亦都係嗰個時候開始興起嘅。天光墟通常賣乜嘢啊？古董字畫、玉器、舊書籍、舊家具、舊工藝品、生活舊物啊，乜都有，吸引咗好多街坊同埋收藏愛好者嘅。佢嘅交易模式就係冇標價、冇售後，幾多錢自己磨，買賣雙方都係鬥智鬥勇，強調執漏嘅樂趣，所以咧就形成咗獨特嘅市井文化。嗱，我同你講。馬尾都以前都經常行噶，嗱，咪話我唔教你啊！行天光墟嘅話咧有三缺啊，第一樣嘢嘅話咧就係馬步要紮穩，即係好多時候嘅話咧你要踎好長時間，馬步要紮穩啊。第二缺嘅話咧就係殺價要夠狠，第三樣嘢咧就係你攞嘢手要揸穩啊！如果跌落嚟嘅話整爛嘅話咧，俾人鋸你成頸血啊！呢啲經驗嚟㗎。天光墟曾經被視為廣州活態文化博物館，承載住城市記憶同民間智慧。嗱，點解要帶電筒咧？咁啊，嗰啲橫街窄巷裏邊嘅話，好多時候光線唔夠㗎。咁啊，尤其咧，即係天光墟以前嘅話咧，就話即係一到天光嘅話咧，佢就執檔走㗎啦。咁所以你要好早嚟，咁所以嗰時光線更加唔夠。通常係打個電筒睇睇，嗱咁樣就會清楚好多啦，係嘛？好似照田雞咁啊，咁啊照就 OK 㗎啦嚇。以前就話早啲到，可能有靚嘢執，咁而家想執靚嘢係艱難啦。你想執漏啊？勸你瞓多幾個鐘好過啦。琳琅滿目啊！啲橫街窄巷裏邊全部都係嘅，嗰啲嘢要認真睇，好多嘢都唔得嘅。就好似我面前呢啲，你一望就知道唔多掂嘅。嗱，一上手更加唔使睇啊！一望我睇就知道唔掂嘅嘢嚟㗎啦，係嘛 ？OK，呢啲亦都係啦，啲工藝咧，哇，仲要康熙款添，犀利啊！而家天光墟嘅假貨橫行，人流亦都冇以前墟冚啦。咁但係走南闖北嘅客商啊，都會定期過嚟尋覓一絲嘅商機。冇辦法啦，而家揾食艱難啊！以前到天光墟咧，係對買家眼力嘅考驗，更加咧係對一個人嘅魄力同埋判斷力嘅挑戰嚟嘅。結果往往令人興奮又充滿未知。而家嘅天光墟咧，已經唔係執漏發財嘅地方啦。咁帶過嚟感受下市井風情咧，反而係唔錯噃。好啦，嗱，同志們，情況就係咁噶啦，咁啊從嗰度行咗出嚟噶啦，
咁咧以前就話咧星期一大早先有嘅，咁但其實而家唔係㗎啦，你星期一下晝或者週二一整日都可以過嚟行一行，有時下晝都好多添㗎嚇。咁啊過嚟感受下係可以嘅嚇。咁但係咧有一樣嘢提醒大家嘅，你唔識真係唔好隨便掂，係嘛？我希望大家都唔好交學費。好嘛，即係而家呢個行業嘅話咧，就套路太深，咁而且咧喺度執到漏嘅咁樣嘅機率嘅話咧，微乎其微嘅，因為好多嘅啲好嘢啊，啲得嘅嘢嘅話咧，要麼喺私人藏家手裏邊啊，要麼喺啲店鋪啊，甚至乎拍賣行裏邊啊，你真係想玩嘅話 ，OK， 自己學多啲呢方面嘅嘢啊，揾個好嘅老師，係嘛？記得呢個老師千祈唔好國字頭先得，好嘛？好啦，嚟食拉腸。